大家早晨啊，晏少少嘅早晨，我係 Grace 啊，陳姑娘。咁我係奇輝家庭醫療中心嘅社工啦。咁今日嚟講咧，就係一個關於呢個中風，即係如果有中風嘅家人嘅話咧，我哋個即係照顧少不免都會有一啲嘅唔同啊。但係咧，作為照顧者 in general 就會係有一個我哋講心理人性，希望可以帶俾大家呢一個嘅概念。咁今日咧，我基本上我聽咗好多大師啦，之前講咁多嘅話，我好懷疑其實我呢個係一個廁所位嚟嘅，即係如果大家係想去洗手間啊嗰啲咧，可能係呢個時間去咁樣嚇。咁咧，但係希望如果你唔去嘅話咧，可以喺度咧，大家即係了解少少咩叫心理人性啦，同埋咧，我諗我今日嘅使命就係做兩樣嘢。第一咧就係希望大家透過呢20分鐘之後，係知道咩係叫做心理人性啦。第二咧就係希望大家咧了解原來社區咧有好多嘅服務可以俾中風嘅復康者同埋咧中風嘅屋企人可以考慮嘅。咁就係一樣係有啲 disclaimer 啦，就係講如果網上面嘅嘢你有興趣嘅話咧，就下面有個 source 嘅 link 咧，你可以去參閱嘅。好，咁未入到呢版之前，我哋講咗先。咁照顧者先啦，我哋講即係 in general，我哋好多都係一個照顧者，去到咁上一年紀，可能都會變成一個照顧者。有幾多係照顧者嚟㗎？呢度即係我自己都係啦。有冇可以舉手啊？大家邊一個係照顧者？哦。被照顧嘅係咪好多都喺度嚇？咁咧照顧者嚟講咧，我哋都會有一啲唔同嘅一啲嘅嘢會要做啊，會出現啊咁樣樣。而中風嘅照顧者個分別，我諗最大嘅就係如果中風會係點啊？嚟得好快嘅，即係好似係咪啊？即係一個呢個如果呢個中風嘅病咧，係突然間有一啲嘢會出現咧，令到照顧者要照顧嘅情況咧，有以下呢啲嘅問題，會佢嗰個屋企人嘅生活上面咧，會有一啲嘅改變，係咪啊？第一包括行動方面啦，即係可能嗰個患者佢會變成即係肌肉又會冇力啊。即係身體嘅四肢啊，會冇力啊，或者會行動慢咗啊，或者係容易跌親啦。呢吞嚥嘅問題啦，食嘢嘅時候可能係會好容易啃親，或者係食得好慢，或者甚至係進食唔到啦。咁情緒嘅改變，如果一件咁大嘅事嘅發生嘅時候，少不免你都可以理解到點解即係嗰個患者個情緒會有好大嘅變化，會情緒低落，甚至有啲個患者係突然而來呢啲咁大嘅一啲嘅傷害嘅時候咧，會即係諗到即係可能唔開始懷疑人生咁樣樣嚇。咁但係好明白咧，就係呢啲嘢其實都唔係佢想嘅嚇。作為照顧者嘅話，如果你已經係有一個咁樣嘅諗法，其實係啊，見到呢啲都係好唔開心，或者係好有時好煩躁、好猛嘅事。但係你一諗到呢啲係佢因為生病之後發生嘅嘢嘅時候咧，可能有呢份嘅理解之後咧，就會好好多啦。照顧者咧好多時都要即係好忙啊！我哋講係咪啊？咁我哋好忙嘅時候，見到自己都會忽略咗自己去幫咗屋企人或者係呢個患者先嚇。咁往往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發現咧，照顧者尤其是係即係可能中風嘅照顧者咧，會有好多常見嘅問題啦，即係會可能係腰酸背痛多咗啊，瞓覺唔好啊，血壓高啊，情緒好即係有好大嘅壓力啊咁樣樣嚇。咁如果大家都同意嘅話，就係覺唔覺得都係會覺得照顧咗人哋先然後咧我自己就嗰段時間就會唔會睇自己唔會點樣理自己但係到後期 unfortunately 就係因為冇理到自己咧，所以就好容易係出事。咁所以咧，我哋就係話照顧者同埋照顧嗰個屋企人咧，其實嗰個關係都係好息息相關嘅嚇。
有冇聽過嗰個搭飛機戴口罩嘅個 classic 嗰個經典比喻啊？大家有冇聽過？有冇人舉手啊？有冇聽過？冇聽過。即係話咧，如果你喺飛機度搭飛機啦，係咪啊？如果有發生意外嘅時候，要點做啊？戴咗自己個口罩先，係咪啊？然後先至可以幫到其他人。咁我哋作為照顧者咧，都係咁喎，即係我哋需要理解，其實我哋點可以照顧到自己先，然後先至可以有一個有效做到一個有效嘅照顧者，可以照顧其他人。係啦，咁呢啲係即係我請護士幫手，我哋因為都有護士係做呢個嘅一個講座啦，咁佢就會下晝班喺下晝嘅時候用國語咧表達俾大家知嘅嚇。咁就係有一啲即係你其實可以簡單咁照顧自己，即係作為照顧者咧，第一就係要小心自己處理個腰啦，即係你如果你要扶你個屋企人嘅時候，你會唔會？喺學到一啲嘅技巧，點樣可以好啲，唔會整親自己先啦嚇。第二就係會唔會喺屋企如果你同屋企人住嘅時候，可唔可以令到咧周圍嘅環境咧冇咁容易佢或者你咧都會整親跌親咁樣嚇。第三就係話，如果要減低個壓力，即係你下下要照顧嘅時候，要即係處理要食藥啊嗰啲咁嘅時候，可唔可以校鬧鐘幫下手啊？或者係用一啲 blister pack 幫下手，令到咧冇咁覺得好大壓力啊，或者好麻煩啊，做唔到啊咁樣。咁呢啲咧就係以下係一啲嘅好正常嘅一啲嘅攰嘅感覺嚇。點解我哋會講攰嘅感覺？就係因為一陣間就會講究竟乜嘢係心理人性嚇。咁樣咧攰好正常咯，係咪啊？即係如果你係一個照顧者，有冇呢啲以下嘅情況啊？即係會唔會覺得身體好攰啊？即係覺得會唔會有好多嘢要做啊，好多要處理啊，甚至身體上即係可能要成日扶去洗手間啊，半夜都要啊嗰類嘅情況啦。心理嘅攰啦，就係話會成日會擔心屋企人會唔會越嚟越差啦，係咪啊？又會覺得咧，淨係得自己一個人可以做到嘅，其他人幫唔到我咁樣樣，係咪？亦都與情緒上都會有一個情況，就係話，我可能好攰啊，好想休息下，即刻自己另外一邊嘅腦咧就話俾你知，哎呀，你咁樣講唔得啊，你咁樣樣咧，即係你唔孝順啦，係咪啊？咁樣樣嚇，會有一啲莫名即係突然而來嘅內疚感啊嚇。但係呢啲都係我哋做照顧者咧，其實好正常有呢啲嘅諗法，就唔好覺得即係太過難受啊，或者覺得太過唔正常。好啦，講心理人性啊，咁有冇聽過啊？有冇知唔知道呢個 term 㗎？冇嚇，咁就難啲啦嚇。咁我哋就開始要講究竟乜嘢係心理人性嚇。咁心理人性咧，人性即係好韌力咯，我哋講緊係咪啊？咁韌力咧，咁我哋有另外一樣嘢成日都會混淆嘅喺心理裏面，我哋就會講嗰個堅持係咪？我要睇個英文英文係我哋叫做 perseverance 啊嘛。咁中文就叫做堅持精神係咪咧？堅持精神係啦，就係堅持精神。有冇人可以話俾我聽，堅持精神同呢個心理人性有咩嘅分別？我哋成日都可能會混亂。咁我講下，咁咧就係如果我哋講堅持精神，即係堅持做一樣嘢係咪？即係話哇一路繼續盡力做咁樣樣嚇。而心理人性咧就係如果我講堅持精神係講緊爬山咁樣或者行山咁樣一路咁樣行上去咁樣樣啦，咁我就好堅持住一路上到山頂咁樣樣。呢個咧就係一個堅持精神嚇。而心理人性即係 resilience，我哋講英文。就係咩咧？就係你行緊嘅時候咧，行到好攰啦，跌低咗嚇咁樣樣。你有冇呢個能力去起翻身，再繼續爬上去？然後又跌低咗喎，咁你有冇一個能力再繼續爬上去？咁我哋講緊就係話你嗰個適應能力同埋你嗰個回復能力夠唔夠令到你爬到上去，行到上去嗰個山頂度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想講。如果照顧者有呢個心理人性嘅提升啦，往往咧就會第一成為一個比較有效啲嘅照顧者啦。第二咧，對於自己嚟講咧，都會身心健康啲嘅喎。
嚇。咁心理韌性咧就即係話唔係唔會攰啦，會話俾自己聽，其實我會攰，但係我會停咗之後咧，回復翻再起身喎，係咪啊？亦都係咧講緊咧係你係唔係懦弱嘅喎？即係我跌低咗啦，我唔可以學翻身咁樣樣嚇。而亦都唔係咧係話點樣樣可以點樣講咧？可以令到自己咧可以誒點樣講？我哋成日都講話，即係停低咗，係咪啊？唞一唞就係為咗咩啊？行得更加遠，係咪啊？咁我哋咧嗰個心理韌性嘅概念就係停一停、唞一唞之後咧，可以行得更加遠。因為我哋知道照顧者嗰個路程好多時即係其實我覺得係好幸福嘅。如果係一個長啲嘅路程，係嘛？即係同呢個家人去照顧佢嘅時候咧，行一個長嘅路程咧，其實都要呢個心理韌力，係嘛？都要一個能夠停一停、唞一唞，再行遠啲呢個嘅概念。咁有啲人咧好叻嘅喎，有啲人天生咧嗰個心理韌性嘅情況係高嘅嚇，視乎你個本身人個性格啦，係咪啊？你個人本身係點樣樣諗嘢嘅人啦，你個價值觀係點樣嘅一個人啦嚇。但係咧，其實心理韌性可以練嘅。點解咁希望在座各位即係 buy in 呢個 concept 啦？就係因為其實呢樣嘢可以練出嚟嚇。除咗你本身有嘅條件之外咧，你喺呢個心理啦、社會生理上面咧，如果你做以下呢啲嘢嘅，呢啲係一啲嘅example 啦，即係一啲例子啦。但係如果你做呢啲嘢嘅時候咧，往往都會提升到你個心理韌性嘅。例如點樣先至可以？頭先都話好難快樂嘅喎，係咪啊？我哋點樣可以令到自己快樂啊？快樂呢個 concept 又係比較 abstract 係咪？我哋咧點樣樣可以令到自己覺得生活愉快，或者係令到我哋覺得正面嘅啲嘢睇起上嚟咧，唔係半杯水渣，而係半杯水辣咁樣樣，係咪？我哋半杯水嘅概念啊，我哋點樣可以正面啲去睇呢樣嘢咧？我哋會唔會有感恩嘅心？即係如果我哋睇到件事，我哋只可以睇到負面，咁我哋嗰日就玩完啦，係嘛？如果我哋會唔會都可以俾自己咧睇到半杯水啦嗰個 moment，係咪？咁可能會好好多嚇。喺社會方面啦，亦都係咧，我哋識唔識得揾一啲嘅協助？我係除咗治療師之外，我都係社工啦。咁所以咧，一陣間都會有一系列嘅嘢，就係話俾你聽，呢啲只係可能冰山一角嘅啫嚇。其實社區裏面有好多嘅資源嚇，可以俾大家咧係作為一個照顧者嘅時候咧，係可以運用利用，好好利用咁樣嘅嚇。生理上啦，亦都係作為一個照顧者，你知唔知道自己而家係一個咩嘅光景啊？我而家係一個20歲嘅照顧者啊，因為我係一個70歲嘅照顧者，照顧緊個90歲嘅人啊，係咪啊？我哋會唔會好理解其實我而家有乜嘢嘅地方仲係做得好好？有咩地方其實已經係有一啲 limitation？我哋認唔認同我哋自己係會有 limitation 啊？咁樣嘅。好，咁咧講咗頭先嗰啲嘅概念啦，我就係話其實好簡單嘅嚇，我哋心理韌性可以用啲好少好少嘅嘢開始做起。第一咧就係話嗰個要 buy in 就係話，哦，我而家雖然知道我係一個照顧者，但係我都會係有一個周圍會有人協助嘅一個照顧者嚟嘅。咁我可唔可以揾到啊？即係大部分好幸運嘅情況底下咧，我哋都會有啲家人少不免都可以幫下手啊，少不免會有啲朋友啊，或者如果係一個教會啊，佛教、基督教又好，都會有一啲嘅弟兄姊妹啊，係咪？或者係一啲嘅教友啊，會唔會可以幫手啊？甚至係一啲社區裏面咧，一啲嘅支援小組啊，我哋可唔可以喺嗰度咧喘息一下、交流一下，或者學習一啲新嘅知識？好似我頭先咁講啦，有啲嘅 rehab 嘅小組嘅家屬小組又好，病患人嘅小組又好，亦都可以譬如教點樣可以簡單啲。同埋咧，冇咁容易整親咁去扶自己，係咪？我哋講嗰啲 transfer skills 係咪啊？我哋點樣可以好好咁去扶人啦？係咪？或者我哋餵藥嘅技巧啊，或者係一啲嘅心理嘅協助啊，嗰啲都會㗎嚇。
另外咧就係俾自己休息啦，休息好緊要嚇。除咗頭先講睡眠好緊要，我哋啲 breaks 係嘛？我哋間歇性去飲杯嘢啊，或者係唞一唞啊，睇下出面嘅環境啊，嗰啲都係好緊要。嗰個我哋以為係一啲好少嘅事嚇，因為我哋第二日咧，如果問翻你，阿 Grace 問你，你記唔記得尋日你行散個步啊？你未必會記得。但係嗰個 present 嗰個 moment，你去散咗個步咧，其實對嗰日嚟講咧，可能你不知不覺間係覺得有一個喘息嘅喎。第三就係願意協助，即係願意受幫助啦嚇。因為咧好多時我哋都係好介意會麻煩人。有兩個極端嘅，因為我哋都會見到唔同嘅人啦。有啲極端就係不停都係想揾住人哋去幫手嘅嚇。有啲人咧就係我好介意，即係咧揾人幫手，揾人幫手好似唔好意思啦，或者揾人幫手等於會好快就俾人拒絕啦，係咪？咁但係咧，俾人拒絕都係 no 咁樣啫，係咪啊？no 咁樣啫，即係不妨試一試，係咪啊？即係可能我哋中國人面皮厚啲啦，係咪啊？但係咧，未必係你諗過 no 嘅嚇。咁所以咧，如果你有機會嘅話，可以不妨去尋求協助，可能有一啲喜出望外嘅一啲嘅收穫嘅。好，係啦。簡單嘅方法有冇人可以做啊？即係譬如頭先都講咗好多心理韌性，其實係可以提升喎，咁樣樣。有冇一啲簡單嘅，你哋會覺得咧，你哋會肯嘗試㗎？如果我話請大家咧，今日就翻去試一試做一個慢嘅呼吸慢嘅呼吸，往往咧就可以令到你咧減輕你嘅壓力啦。同埋令到個身體自己話俾自己聽，OK 嘅喎，我而家咧係冷靜緊嘅喎，我而家咧係好舒服嘅狀態嘅喎。有冇人可以應承做一個慢嘅呼吸啊？今日好唔好啊？我見到人岌頭都好啲嚇，咁多謝大家嚇。咁樣亦都係有一啲嘢係你自己先知嘅，可能有啲小秘密你可能譬如我好中意飲咖啡嘅咁樣，我覺得飲咖啡我就好舒服啦咁我就將咖啡同舒服會連埋啦，咁我就會將自己俾自己一個 token 咁樣咯喎，我今日就去特登為自己沖一杯咖啡嚟飲我哋可能會特登去沖一杯嘅花茶，係咪嚟飲咁樣，係我嚟咧幫自己理解，我係照顧者，但係我都識得照顧自己嘅喎，咁樣。好，咁咧呢個咧以下咧就係話我哋照顧點樣講啊？嗰個壓力啦，或者係一個辛苦嘅狀態，其實係一個心理嘅狀態咧嘅話咧，心理就好主觀噶嘛，係咪？但係咧，心理學其實都有好多時係想用客觀嘅一啲嘅理解，令到大家明白你而家係一個咩嘅狀態度嚇。其中我哋好中意用啲 inventories 啦。咁呢個咧就係 caregiver burnout inventory。如果大家有興趣攞咧，未必使影，因為實在太細啦嗱。咁咧喺出面我哋耆輝會張台面咧都會有呢個 inventory 可以俾大家攞嘅。呢個 inventory 睇咩咧？我哋有個中文嘅翻譯喺度佢有5個 domains 啦，係你可以自己監察住自己。如果你而家係一個照顧者嘅話咧咁你就監察下自己，睇下自己咧嗰個狀態係點樣咯喎？咁5個 domain 係咪咩啊？第一個就係講緊時間依賴嘅負擔，你會唔會覺得作為照顧者嘅時候咧，你花喺屋企人即係你被照顧嗰個人嘅身上太多時間啦？會唔會搞到自己照顧到連瞓覺都瞓唔到啊？冇時間瞓覺，咁呢個係時間嘅 domain 啦。第二個咧就係關於呢個你嗰個發展即係你個 development，你會唔會覺得 trap 咗？我就係我而家就開始要照顧一個中風嘅病人啦，我今後就玩完啦，係咪？會唔會有個 trap 喺度，覺得自己我真係唞唔到氣啦？如果係咁樣搞法嘅，唔掂啊，咁樣係嘛？有冇一啲咁樣嘅情況會發生？第三就真係頭先講最初嘅時候講咁啦，身體負累啦，有冇覺得即係已經係即係體力不支咁樣樣？第四個 domain 咧就係情緒啦，即係話你有冇一個情緒嘅唔開心覺得咧好容易就會發嬲
係咪啊？或者好容易就會情緒低落，係因為作為照顧者喎嚇，唔係你個本來嘅性格係咁嚇，就係你照顧呢段時間嚇，最近呢幾個禮拜啦，你就可以睇下自己情緒上面有冇咩變化啦。社交上面咧，有冇因為少不免其實都會係嘛？作為照顧者嘅時候咧，個時間俾咗屋企人，就俾唔到出去參加社交啊，揾下朋友啊，唔可以 connect 同個社會係咪？呢5個 domain 裡面，如果你攞咗張紙仔喺出面嘅話咧，翻去睇嘅話，個分加埋係36分以上咧，我請你自己記得咧，你可能要唞一唞啦，就係頭先我哋講停一停，唞一唞，再行遠啲嘅情況啦。咁所以咧，如果你唔夠35分，恭喜你即係你可能都仲頂得住仲 OK。但係咧，某啲 domain 裡面嘅嘢咧嘅答案係好高分好高分，即係話哇日日都係喎咁樣嗰啲咧，請你都將自己擺一啲嘅 focus 落去改變呢樣嘢即係例如，如果我話我覺得呢個心裡面成日都覺得綁住喎，係咪啊？咁可能就要去即係治療下去了解下點樣可以唔好咁樣諗啦，係咪啊？第二，例如你覺得你個社交缺乏咗啦，因為照顧，我會唔會可以特登，我唔需要日日去同人社交但係我會特登知道為咗要照顧自己，加多啲呢啲社交，或者我照顧自己加多啲運動諸如此類咁呢個希望對大家嚟講係有用嘅。咁好似頭先咁講啦，好多時即係好多時真係即係好少見到咧，係真係孤獨匿嚟嘅，即係嗰個照顧者咧係乜嘢人都冇嘅周圍我哋喺安省咧，如果你喺中風係咪啊？即係如果係一個中風患者出得院啦，出院之後都應該有一個 Ontario Health at Home 嘅團隊啦。At least 喺一個 at the moment 佢係會有一個團隊嘅人咧，去幫呢個患者噶嘛，係咪啊？咁呢個咧，我哋要好好利用呢個團隊。如果即係你喺嗰個屋企人 discharge 出去嘅時候，嗰個社工未幫你可以做到呢啲嘅話咧，咁請就即係要記得同嗰個social worker 咧去講清楚，其實咧有啲乜嘢係in-home service 可以即刻 kick in 咁樣如果呢度即係幸運地大家都未係有一隻中風嘅屋企人嘅話咧，呢個都可以係當一個提示啦，即係話如果你哋有咩事嘅時候，出院嘅時候咧，記得同嗰個出院即係嗰個 Ontario Health at Home 嘅 social worker 去 work 一個 discharge plan 咧，係需要有好多即刻 kick in 嘅 in-home service 嘅因為如果你唔喺醫院度做，你出翻去 community 先至揾 Ontario Health at Home 去協助你咧，佢又要做過一啲 assessment 做過其他嘢就比較慢咗少少咁所以咧盡快喺嗰個醫院嘅時候就搞掂佢。好，另外咧就係一啲嘅社會嘅力量啦。咁以下咧我都會講一啲嘅資源嘅，即係我哋講社工就係 provide 資源啦，其中一個好大嘅個責任咁第一就係呢個當然係要邀請嘅協會啦，係咪啊？有佢哋好似頭先咁講，可能之前都仲有啲講座係關於中風或者係心臟腦科嘅一啲嘅資料咧，你哋都可以喺嗰度攞啦。另外啦，當然耆暉會派得我嚟啦，咁就係講耆暉會嘅嘢啦。咁未講呢啲 rehab 之前咧，因為頭先一路連續都聽到大家即係嗰啲大師啦嘅一啲嘅講法即係嘅講座裏面咧，咁我就會可以講第一樣嘢咧，就係好高興耆暉會咧有一啲叫做 access clinic 出現，大家有冇聽過啊？有冇？你都冇，你個禮拜都喺我哋都冇啊。OK，咁樣咧就係我哋好高興咧，就係你可以嘅概念係叫做一個 walk-in clinic 咁樣嘅但係耆暉會咧而家咧，除咗我哋嘅以前峨眉嗰度啦，即係420 Highway 7有家庭醫療中心啦，300 Silver Star 度有家庭醫療中心啦，我哋其實有一啲叫做 access clinic 咧，係一啲nurse practitioner run 嘅 clinic 咧，就喺Gibson Centre 啦，即係Gibson Centre 啦，然後喺360 Chalmers 360 Highway 7
即係 Chalmers 嗰度，即係點樣講咧？係咪 Chalmers 嗰個商場側邊嗰度啦？另外就喺我哋本來420，即係峨眉嗰度嗰個診所嘅中間嗰橛啦。咁我哋都會有咧呢個access clinic 咧俾大家嘅。咁個條件咧就係要10歲或以上，即係我哋淨係醫10歲或以上啦。咁然後咧就係即係一個佢可以係叫做 walk in，因為咧其實可以 book 嘅。你 book 就 walk in 嘅時候就唔使個 priority given to 個俾 book 嗰個啦，係咪啊？咁所以咧都係可以嘅。然後咧我哋就睇priority 又係俾本來嗰幾千個，起碼就係排緊耆輝會家庭醫療中心嘅病人如果你係嗰個排緊隊嘅參加排緊隊嘅話咧，你應該係收到我哋嘅 newsletter 嘅如果唔係嘅話咧，你哋都可以 spread the word。我話俾你聽，如果即係總有一啲中國人係排緊耆輝會家庭醫療中心，我相信咁所以咧我哋就係 priority 就俾咗嗰啲等候嘅人先，因為等候實在太耐等一個家庭醫生。第二咧就係話，如果唔係家庭醫生嘅，但係你有興趣參加擺落我哋嘅 wait list 度咁我哋都會睇嘅嗰啲 access screening 咧就請你參與即係耆輝會嗰個網頁啦咁好啦，講翻呢個關於中風 related 咧，就係我哋起碼都有幾個 program 可以俾大家睇到㗎第一咧就係有個叫 Access and Restore program 呢個咧就係俾當你穩定，即係當你有recently 入過院如果屋企人 recently 入過院嘅話，要想做一啲 physio咁我哋有啲 group 嘅 physio 咧係可以做嘅，就個地方咧就喺Progress 705咧，就即係喺近 Scarborough Town Centre附近嘅我哋個 Elderday Program 嗰個會址。咁我哋有呢個 Access and Restore Program 係55歲以上，如果你曾經即係 recently 入過院，但係需要復康嘅咁嘅話咧就可以嚟參加另外我哋有一個 Cardiovascular Program 啦，就係都幾耐下㗎啦，亦都係一個 Prevention and Rehab 嘅 program 嚟嘅，就係喺耆輝會300號Silver Star 嗰個會址嘅另外咧就會有係 GAIN program 咧，就係如果嗰個中風患者佢除咗中風之外，其實中風係一剎啦，但係佢中風原來佢即係 comorbid，佢仲有其他嘅一啲 complex 嘅病患嘅話咧，咁我哋有一個關於老人科嘅診所咁咧就可以俾大家咧去sign up 嘅。咁佢有咩特別咧？因為佢係一個 in-home assessment 嚟㗎，即係我哋個團隊包括個 NP 啦，包括嗰個 OT 啦，包括社工啦、nurse 啦，都會去嗰個病人嘅屋企作評估㗎咁所以如果大家係覺得適合嘅話咧，不妨就可能揾呢個醫生去 refer 你。有呢啲 program， 有一啲係其實可以 self refer 添基本上你係可以自己 refer 自己去參加。好，咁頭先講嗰啲就係俾患者啦，而家咧就係講緊我哋嘅照顧者啦，因為我哋今日本來集中就係講照顧者照顧者我哋有唔同嘅坊間裏面有唔同嘅廣東話小組啦，有包括當然係我哋耆輝會自己咧會有一啲照顧者互助小組亦都係喺怡康或者係咧呢個SPLC 咧都會有廣東話嘅照顧者嘅小組大家不妨亦都係可以瀏覽下佢哋嘅網頁啦。好 ，Respite， 我頭先講要停一停嘛，停一停嘅話咧，係咪我都要停一停嘅話咧，就係有啲地方咧係 respite 係短住咁如果你嗰個屋企人係已經係排緊隊 long-term care home 嘅話咧，你個就會 eligible， 即係個屋企人就會 eligible 咧有90日嘅短住嘅，但係因為其實係好難申請嘅。即係可能你申請譬如講緊係萬常，其實短住嘅床得1張嘅啫咁樣。咁你可能係1年前你就要知道邊段時間你咧想嗰個屋企人去短住，咁係實在係太過難啦。咁所以咧
有一啲短住嘅服務啊，先講耆暉會先嚇。耆暉會有2種短住服務，有一種咧就係貴啲嘅，係自費嘅，即係冇一個 government funding。咁嗰隻就喺我哋300 Silver Star Boulevard 嘅3樓啦。咁嗰啲通常就係咩咧？譬如你剛剛出院嚇，但係翻屋企又唔方便住喎，咁所以咧就會嚟啦。另外我哋有啲嘅病人咧，就係一啲屋企人可能要出埠去旅行嚇，或者點樣，但係咧覺得要有人睇住先安心嚇，咁所以就嚟啦。另外咧就係有一啲係屋企人可能排緊長期護理院啦，但係咧仲未等到，但係其實佢嘅 care 咧已經喺屋企唔係好做得到嚇，咁就會可以嚟我哋嗰個私家嘅呢個服務啦。另外有分定嘅服務咧，就係大約70蚊一日嘅啫，即係都幾抵住啊！70蚊仲有嘢食，有 PSW 睇住嚇，咁咧就會喺分別有2個地點嚇。暫時而家咧就係喺Unionville Commons，即係 Kennedy 同埋 Highway 7嘅一座老人大廈咧，嗰度嘅2個單位嚇，就會係有一啲短期服務。咁短期服務就唔同長期服務咧，即係因為短期服務嗰個需要咧，就只可以係嗰個住客咧係要係可以自己獨立生活到嘅嚇，因為佢淨係得 PSW 冇 nurse 照顧噶嘛，淨係得 PSW 同你沖涼啊嗰啲咁。咁但係咧，佢亦都係可以係一個人 bear，即係一個人扶都得，即係可以唔使話一定要自己行到路，一個人扶就得嘅話咧，都合乎資格㗎啦嚇。咁亦都係priority 就俾緊一啲譬如輕度、中度腦退化嘅情況嘅患者嘅家人嘅一個喘息嚟嘅。咁但係如果唔係輕度、中度腦退化，但係長者嘅話咧，佢哋有位都會俾嚇。咁所以咧，大家如果要休息嚇，亦都可以係參考下呢啲咁嚇。咁然後係啦，咁我就差不多完啦，就係希望大家即係 take away 帶2樣嘢翻屋企啦。第一咧，希望可以知道心理人性其實係乜嘢嘢，同埋對你嘅重要性啦。第二嘅話咧，就係知道多啲嘅社區資源。我哋耆暉會嗰個攤位喺出面啦。咁希望頭先個 inventory 咧，你哋有興趣嘅話就去攞一攞啦。同埋咧，有好多其他嘅關於譬如我哋有啲新嘅一啲嘅服務咧，都喺出面有一啲 flyers 可以睇到嘅。咁多謝大家。